咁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31座啦，睇呢個低層嘅單位，嗱都好舒服㗎，可以睇到咧好多嘅樹木啦。仲見到條橋添。主人房夠位可以擺呢個嘅梳妝鏡櫃啦，衣帽間啦，亦都係有2個廁所嘅，仲有個雜物房、廚房。珀里灣咧景色咧係非常之優美嘅，睇下佢平時咧可以喺度散步啦、跑步啦，真非常之舒服嘅喎。